就係講呢一個啦，咁佢就有一個仙人掌之油啦、乳木果啦，同埋一個嘅維他命 C 啦嘅一個嘅成分啦，佢就幫你咧24小時啦，就係講緊咧，除咗8小時不停咁樣幫你激活你個維他命 C 之外啦，佢24小時咧係不停咁幫你補濕嘅，因為佢有3大嘅一個嘅補水嘅成分，第一啦就係玫瑰啦、金桔啦，再加埋個乳香，三大咧喺個底度咧不停咁樣幫你咧係修復再加補水嘅，咁另外佢就亦都係幫你補翻你嗰個粗糙嘅皮膚啦，咁而亦都強化翻你嘅皮膚嘅，維他命 C 加埋維他命 E 咧係雙重嘅一個抗氧化，咁所以就點解你做落去你塊面度就會比較白，你自己睇到白。我而家咧搽埋隻手俾大家睇，俾你睇下依度同依度啊。頭先我咪話我手做地盤，大家隔多一陣間你哋仲會更加明顯，因為其實佢個維他命 C 好濃啊。咁你個皮膚一吸落去咧，你會即時會好快會睇到嗰個深淺度。但我真係唔捨得將呢個搽晒落隻手度啊，即係咁。但我而家咧就揾我皮膚最黑個位咧，就搽一搽俾大家睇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個底咧仲用埋乳香，咪仲埋乳香水嘅。佢嘅水分有水同埋乳香水兩隻嘅水咧加埋落去咧，主要嚟講咧都係幫你咧用唔到維他命 C 嘅人全部用到，仲要幫你咧去做埋個皮膚嘅緊緻，所以個皮膚咧係好收緊嘅。介紹咗俾大家噶啦。咁當你哋咧就我搽完之後咧，咁當你哋咧講話即係搽得多與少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先發現咗我真係晚晚咧，其實我真係搽好多。見到佢搽上去咧，我係由得佢嘅，我唔刻意咁樣推嘅，因為推得多咧會推到塊面鬆散。咁但係呢個咧佢就叫你咧係有一個嘅收緊嘅手勢。咁我諗咧，咁佢叫你有個收緊嘅手勢咧，去做翻個面部嘅拉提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覺得佢哋咧好奇特。你見到搽完之後塊面，大家自己睇下，係好緊嘅，同埋係好即時嘅白㗎。呢個係好明顯嘅即時嘅白。咁所以咧，我唔知啦，即係我自己慢慢就咁搽，你都覺得我白咗。就係講呢一個啦，咁佢就有一個仙人掌之油啦、乳木果啦，同埋一個嘅維他命 C 啦嘅一個嘅成分啦，佢就幫你咧24小時啦，就係講緊咧，除咗8小時不停咁樣幫你激活你個維他命 C 之外啦，佢24小時咧係不停咁幫你補濕嘅，因為佢有3大嘅一個嘅補水嘅成分，第一啦就係玫瑰啦、金桔啦，再加埋個乳香，三大咧喺個底度咧不停咁樣幫你咧係修復再加補水嘅，咁另外佢就亦都係幫你補翻你嗰個粗糙嘅皮膚啦，咁而亦都強化翻你嘅皮膚嘅，維他命 C 加埋維他命 E 咧係雙重嘅一個抗氧化，咁所以就點解你做落去你塊面度就會比較白，你自己睇到白。我而家咧搽埋隻手俾大家睇，俾你睇下依度同依度啊。頭先我咪話我手做地盤，大家隔多一陣間你哋仲會更加明顯，因為其實佢個維他命 C 好濃啊。咁你個皮膚一吸落去咧，你會即時會好快會睇到嗰個深淺度。但我真係唔捨得將呢個搽晒落隻手度啊，即係咁。但我而家咧就揾我皮膚最黑個位咧，就搽一搽俾大家睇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個底咧仲用埋乳香，咪仲埋乳香水嘅。佢嘅水分有水同埋乳香水兩隻嘅水咧加埋落去咧，主要嚟講咧都係幫你咧用唔到維他命 C 嘅人全部用到，仲要幫你咧去做埋個皮膚嘅緊緻，所以個皮膚咧係好收緊嘅。介紹咗俾大家噶啦。咁當你哋咧就我搽完之後咧，咁當你哋咧講話即係搽得多與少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先發現咗我真係晚晚咧，其實我真係搽好多。見到佢搽上去咧，我係由得佢嘅，我唔刻意咁樣推嘅，因為推得多咧會推到塊面鬆散。咁但係呢個咧佢就叫你咧係有一個嘅收緊嘅手勢。咁我諗咧，咁佢叫你有個收緊嘅手勢咧，去做翻個面部嘅拉提。咁所以咧，我都覺得佢哋咧好奇特。你見到搽完之後塊面，大家自己睇下，係好緊嘅，同埋係好即時嘅白㗎。呢個係好明顯嘅即時嘅白。咁所以咧，我唔知啦，即係我自己慢慢就咁搽，你都覺得我白咗。